喺德國光療，我幫嘅人，我睇到佢哋，就算佢哋患病，佢哋都係患病患得係有尊嚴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天火同人學術進修園地嘅負責人，我個名叫做 Antona。當時咧我有啲病，咁樣咧就我想尋求一啲治療嘅方案，咁我就飛咗去台灣，因為嗰陣時台灣有一個叫做台灣嘅光療，咁我直情去嗰度咧去了解呢一樣嘢。咁我去了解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哇感覺好好喎，都去接受嗰個療愈啦。咁嗰陣時咧我就見到本書喎，咁就問嗰個老師咯，話呢個係咩嚟㗎？跟住佢就話呢個係德國光療嘅始創人寫嘅書，就解釋咧光療有啲咩好處。咁嗰陣時咁我膽粗粗，我就買緊機票，跟住咧我就咧飛咗過去。咁我就知道佢咧下個禮拜咧就喺瑞士嗰邊咧有堂，跟住我就照去瑞士就上去嘅堂啦。跟住原來咧呢個光療嘅技術咧喺呢個醫學上啦，或者係病理學上啊，或者係醫藥學啊。即係唔同嘅範疇，跟住我覺得好有興趣。最重要就我接受咗呢一個光之後咧，係啊，我身體唔舒服嘅地方感覺好舒緩，同埋又瞓得好好咯。係咁，於是我就覺得要繼續學啦。當時始創人咧Peter Mandel 咧就叫我翻嚟香港，就開呢個德國光療嘅香港嘅分校。咁於是我好啊，我覺得呢樣嘢幫到咁多人，我都要帶翻嚟介紹俾香港人。嗱，本身咧德國光療咧，其實咧係1960幾年咧一個德國嘅科學家，本身佢都係從事緊咧呢個咧醫療工作嘅。佢咧就去勻全世界學唔同嘅醫學，跟住之後佢就翻一個研究咧，發現咧原來呢一個光子咧，佢去到身體之後咧，佢不但要修復細胞啦。佢仲要咧激發咗我哋嘅治癒能力啦。咁喺呢個光療溝通裏邊咧，令到好多人咧解決咗好多心理上嘅痛楚問題啦，心理上嘅心結啊，或者係一啲創傷啊，都可以一一咁樣咧解除。我個名咧就叫做天火同人，仁德個人，即係義人咁解。點解要義人咧？因為人咧，其實唔止我哋呢個軀殼嘅，其實我哋一個真正嘅人係應該有一個仁德嘅心。2018年咧就有個中學同學嚟揾我，佢全身咧有100幾點 cancer， 咁醫生就話佢最多得半年命嘅啫，我就用德國光療幫佢。之後大概幾個月之後啦，好開心啊！醫生就話咧佢嗰個乳癌咧就唔需要咧做切割手術啦。咁慢慢咧，而家講咗咁多年啦，佢仲健在。除咗人類之外咧，動物咧都好中意光療嘅喎。尤其是咧，我發覺咧動物咧感受性好強啊。之前有個狗仔咧，咁佢咧就韌帶斷咗啊。咁跟住咧就係咧用光療咧去幫助佢咧嗰個ready 去做手術啦，同埋嗰個釋放嗰個不安啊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我個名叫 Barry John， 咁係香港嘅一個音樂人嚟嘅。咁其實咧，我覺得光療咧好 make sense 嘅，即係話佢其實用咗唔同嘅顏色啦，對應住用一啲光啦，跟住會係喺你需要去舒緩嘅地方做一啲嘅佢哋嘅工作啦。咁其實我前嗰排咧，我隻狗仔咧即係阿 Joy 啊。咁佢隻腳就有少少唔舒服嘅。嗱，咁阿 Joy 係大約幾個月前做手術嘅，咁而家都過咗幾個月啦。咁我覺得佢嘅進展都好好喎。嗱，咁我覺得光療呢樣嘢咧都真係幾有效嘅，就睇下阿 Joy 就知啦。咁即係佢復原得咁快咧，我覺得都有信心嘅對呢件事嚇。我嘅理念就係我好想多啲人可以認識到德國光療。我睇到我咁多年嚟幫過幾百個朋友仔，佢哋得到光療之後，佢哋仍然可以好似正常一樣啊！咁呢個先係我最想做到嘅嘢。